位 UBC 學生嘅準家長們，知道你哋為咗你嘅仔進入呢個黃金階梯呢，其實呢就係已經費盡心思啦。今日我要介紹呢個 project 呢，就叫做 Kingsley， 就係名發展商 Intergrowth 打造嘅一個 townhouse project 嚟嘅。咁佢其實佢嘅售價呢非常親民㗎，160幾萬起就可以有3房，亦都有1房係60幾萬起嘅。咁呢點解呢個叫做旺中取靜嘅一個地方呢？佢可以咧1分鐘行到去 QE Park， 係揸一陣車咧就去到 Cambie Corridor 啦。佢附近咧有一個 Hillcrest 嘅 Community Centre。咁如果你話方便咧，梗係好方便啦，周圍都可以覆蓋。咁我哋事不宜遲，再睇下呢個 project 裡面嘅 layout 啊！我最中意呢個 project 咧，就係佢紅磚嘅外牆，配以呢個黑色邊嘅窗口。同埋一啲大嘅玻璃窗，好有英倫嘅風格啊！嗱，我哋入嚟咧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先嚇。一入到嚟咧就係有你嘅客廳啦，房樓底都好高喎，有9尺樓底嘅喎。咁你見到亦都係好闊啦，會覺得佢個空間感好夠嘅。白色嘅 countertop 配以一個淺色嘅 oak wood， 然之後地板咧亦都係真正嘅 engineering hardwood 嚟嘅。收納嘅空間咧都好多嘅喎，嗱呢度咧都有一幅過嘅背面牆啦，咁你非常之易清潔啦，一抹就 OK 啦。我哋咧用 Miele 爐具嘅，非常之 high end 嘅，櫃咧都係嵌入式嘅，已經係做咗成個櫃俾你噶啦，跟住可以放一個6人嘅餐台啦。其實呢個可以放長啲嘅，今日咧發展商咧呢個 show home 咧就擺咗個4個人嘅啫。咁去到呢度咧就係你嘅生活區啦。一個非常之舒服嘅客廳，嗱呢度咧嚟到呢度咧就係你每晚喺度嘆世界嘅舒服客廳啦。咁呢度有個窗嘅喎，又可以睇到出邊嘅景色，哇！咁咪好 relax 咯。發展商咧好貼心啊，佢咧就喺呢度打造咗一個咧有浴室、廁所同埋一間房。咁咧即係話咧，如果有啲老人家啊唔想上樓梯嘅咧，其實佢都可以住喺呢間房，向住一個後邊 backyard， 非常之心曠神怡噶。嗱呢個咧就係 master bedroom 啦。你睇下佢除咗放一個 king size bed 之外咧，仲可以兩邊放呢個 nightstand 嘅喎。咁呢度有個窗台可以俾你坐喺度咧飲下酒嘅。個 closet 咧都特別大嘅喎，你睇下放幾多，收納幾多，係兩邊 double sink 嘅喎。平時朝頭早起身咧就唔使話爭廁所用啦。嗱入到嚟呢間房咧就係佢哋第3間房啦。咁你可以放個 double bed 或者係個 single bed 喺度，咁啊放一張書台都仲夠位嘅。呢度都有個 closet 嘅喎，哇 closet 都好深喎。哇！呢個無敵山景，淨係呢個景啊都值20萬啦！我個人最中意呢就係呢個無敵景色嘅 rooftop garden 啊！你睇下嚟呢度開 party 啊、barbecue 啊，哇！真係正到飛起啊！順手買埋餸先走啦！行過對面就係溫哥華最出名嘅 Hillcrest Community Centre 啦，嗰度有不同嘅興趣班啦、水上設施、fitness centre、溜冰場、室內運動場，咁就唔需要嘥錢去 join 一啲 fitness centre 啦。揸車2分鐘就可以去到咁大嘅 QE Park 啦。春天睇櫻花，秋天就睇紅葉，人生真係好幸福啊！喺 King Edward 天車站搭 Canada Line 2個站就去到 Broadway City Hall 噶啦，出嚟就轉到 R4 Rapid Bus。直去 UBC 噶啦。如果各位想睇樓嘅話呢，隨時歡迎聯絡我噶。如果想隨時 update 有關地產嘅資訊，請撳鐘仔 subscribe、share 同埋 like 我嘅頻道啊，咁你就好快會變成地產達人噶啦。